位立場新聞嘅觀眾，咁我哋呢而家就喺第一城對開，因為呢下晝有一架嘅校巴就失事啦，衝咗落呢個單車路嗰度㗎。咁頭先呢都見到有一啲嘅學生啦，需要上擔架送上救護車去離開㗎。我哋再行近少少去睇睇先。咁呢個位置呢，其實就係喺近住城門河同又一城之間嘅單車路啊。咁消防呢，而家呢就擺住兩個嘅梯呢，方便啲救援人員呢係落去㗎。咁見到有一啲嘅學生啊，年紀都相當之細個，小學生左右啦。咁見到有個妹妹咧，係要用一啲嘢、一啲冰啊，應該係要冰敷塊面咁樣。坐近石壆嘅位置咧，都有多個學生咧需要坐低去等候救援嘅。係有啲小學生咧，應該都受驚過度，因為突然之間個校巴咧就衝咗落去個單車路嗰度，見到咧都係撞開咗啲比較大嘅樹幹、樹枝咁樣。再有一個嘅學生呢，就需要上擔架離開㗎。相信係由一啲老師又或者家長去陪住佢哋。咁我哋睇下嗰架校巴呢，車尾其實都損毀得幾嚴重。而家消防啦就嘗試拆嗰架校巴嘅下面一啲更近行李門嘅位置，去攞鋸咧鋸斷佢，因為應該有啲殘骸咧棘住咗。咁啱啱入嚟睇直播嘅立場觀眾啊，呢度咧就係第一城對開大涌橋路同埋火炭路交界附近對住城門河嘅單車路位置，咁見到有架大型嘅校巴咧就衝咗落去單車路嗰度，係沿住呢一個嘅斜坡呢一個部分，見到有啲草咧已經係剷平咗㗎喇。咁見到咧，再有一個嘅好小嘅男童啊，應該係受傷啦，需要係上擔架啦，都係由救護員協助離開㗎。咁除咗一啲上擔架受傷嘅學童要上救護車離開之外啦，見到有一啲咧都係即係都行得，暫時行動都比較方便，可能係有一啲輕傷嘅小朋友咧，都係自己上返救護車去醫院嗰度檢查傷勢。咁例如係有大人陪同啦嘅小朋友都係由救護員協助佢離開。
啊，立場新聞啊，我想問頭先發生咩事啊？其實頭先發生咩事係立場新聞㗎，係咪好突然之間衝落去山坡嗰度啊？架車？你係小朋友嘅家長，即係本身係一齊咩活動接放學定係點㗎？咁小朋友係咪都即係呢位係你嘅小朋友定係？咁佢受傷咗嘅。係當時個校巴係咪即係突然之間急鏟落去？就係停喺度嗰架黑色私家車之前。咁啲小朋友咧有冇即係好即係咪突然之間可能好多人跌喺落地定係點啊？你係咪之後再過到去現場㗎？咁你會唔會擔心到？幾多個小朋友喺車上面啊？當時知唔知？邊間學校啊？明白。唔好意思，記者嘅話着翻下嗰啲。好，過嚟。如果唔係記者就行翻嚟。係記者。因為我突然之間過嚟。行翻嚟少少得啦。驚唔驚啊？頭先突然之間點啊？邊個位啊？痛唔痛啊？咁咩啊？佢哋個 friend 點啊？其他小朋友咧，你見到點啊？咁呢位小朋友咧都係就讀呂明才小學啊，見到佢身上咧有啲血跡啊，校裙嘅位置。因為咧佢話佢嘅朋友咧見到佢膝頭咧，佢嘅朋友膝頭哥係有流血啊。咁佢自己咧頭先呢位小妹妹咧就話自己係當架校巴咧即係鏟到落去個山坡下邊咧，佢就即刻咧跌咗落去個凳下面。咁我哋再睇下其他小朋友佢哋嘅情況點啦。咁見到唔少小朋友咧都應該即係比較驚受驚啊！頭先啊，各位觀眾，咁啱啱嚟觀眾啦，呢度就係第一城對出城門河嘅位置。啱啱咧喺下晝嘅時間啦，有一架校巴咧就鏟咗落去山坡下邊。當時咧根據現場嘅一啲家長話啦，及後趕嚟嘅家長話啦，係當時咧車上面係有呂明才小學嘅大約30個學生到。咁頭先問過嘅家長咧，本身係諗住接翻個小朋友啊，就路過有途人同佢講啦，佢就即刻去呢度單車路第一城對開嘅單車路揾翻自己小朋友。咁而家陪伴住呢啲嘅學童啦，表面睇起嚟咧都冇咩好大礙嘅。不過咧，相信嗰個情緒就唔係幾好啦，因為始終突然之間搭架校巴，突然之間鏟落去山坡下邊。咁佢當時咧頭先家長咧引述佢個小朋友喺車上面，佢話咧頭先咧係有
一架嘅黑色私家車，咁啊左搖右擺，話校巴咧應該係想避架黑色私家車嘅。咁頭先咧都有問到一啲嘅小學生啊，即係包括一個女童啦，佢就話當時個校巴一鏟落去山坡嘅時候呢，佢成個人本身係坐喺個凳上面啦，即刻飛到跌咗落去個凳下面。咁佢話呢，佢嘅頭呢係冚到，而家覺得暈暈地。佢嘅朋友呢就啲膝頭哥流晒血啊！頭先見到佢嘅校裙上面呢都有啲血跡㗎，唔知係咪因為佢朋友受傷咁佢染到朋友嘅血跡。咁而家呢，再見到有多啲嘅受傷嘅學童啦，去由救護員協助離開。咁有啲小朋友咧行動不便啊，需要由救護員抱住咁樣離開。咁佢隻腳咧好明顯係包咗繃帶，腳部受傷。好啦，唔好阻住先啦，好唔好？好唔好？咁呢度一帶嘅交通啦，係行去馬鞍山嗰邊咧，都係需要暫停住先嘅。唔好意思啊，立場新聞大計問我呢個講OK，喂，揾兩個上486啊！出邊啦，唔好意思啊，立場新聞大計問小朋友當時因為小朋友。好，你幾多號車？你問佢當時發生咩事啊？我就咧，突然咧，咁咧就突然咧開始左搖右擺啦，係咁搖嚟搖去，搖嚟搖去，搖嚟搖去啊！係咁搖嚟搖去，跟住係咁搖嚟搖去啦，跟住突然咧，我聽到好大聲啊，砰一聲，跟住就突然咧，就架車咧就墜咗落嚟，跟住我就打咗個關斗，我個肚而家就好痛啦。邊度好痛啊？呢度啦，你當時坐邊個位啊？你坐第10行啦，左邊定右邊啊？左邊定右邊？左邊啦。你係撞到個肚啊？點撞到㗎？就打咗個關斗，跟住就撞咗個肚啦。有冇跌落地下係咪啊？係啊，當時你見唔見到本身個車咧係咪要避車定係點啊？我見到好似想避車咁啊，但跟住之後就突然衝咗落嚟，個單車勁到咯。你啲朋友點啊？咁嗰陣？我啲朋友就唔知道而家點樣，但係我識一個朋友，佢叫姚亮雅嘅，佢同我一樣都係好驚咯，佢都有家族人接送，但唔知佢會唔會入院。當時架車行得快唔快啊？你自己覺得同平時有咩分別啊？我覺得都係一樣，都係一樣咯，但係到行嗰一聲咧，覺得好快啊！即刻。咁你驚唔驚啊？嗰陣驚唔驚自己有咩事啊？都幾驚下㗎。個司機叔叔定係姨姨啊？司機，我好驚，司機叔叔係揸嘅，跟住咧，佢落到去單車徑嗰度先剎咗車，停咗喺度咯。你幾多年？姐姐或者嗰個司機叔叔咧，跟住係點樣？跟住即刻抱我哋落嚟，佢跟住我哋坐喺個石角度，跟住就等啲人送喺救護車度咯。你咪第一時間通知媽咪啊？咁係啊，點樣通知啊？即係打電話同媽咪。係啊，當時咁多人喊唔喊啊？當時好多人㗎都喊。係啊。你身邊朋友仔點樣反應啊？喊啊，定係大叫定點樣樣㗎？我都係喊啦，有。係咪第一次遇到咁嘅事件？係第一次啦，真係。幾年班啊你？ 2年班，我仲送會沙田圍女同學小學。你姓咩㗎？我姓咩？係啊。我姓梁，我姓梁咯。稱呼我有冇英文名啊欣欣咯 ，Raden 咯，可以叫我。？Raden 點算啊 Raden？ B-R-A-Y-D-E-N。唔該你，拜好食啊！拜。有事早日康復。好，早日康復啊！
佢係通知你定咩啊？去學校通知你定係你哋？唔係啊，佢打電話俾我。佢當時嘅情況係點樣樣嘅？啊？你驚啊？打俾你。你有冇個心？你有冇個心跌出嚟咁啊？啊？有冇個心跌出嚟咁啊？即係好似好驚咁啊！即係唔知。驚。但係你呢個小朋友，你係帶呢個小朋友係咪？係啊。有冇當時啲校巴姐姐點樣通知你哋嗰啲啊？佢通知我哋㗎，佢通知佢媽咪，佢媽咪通知我等佢去校巴放學啊嘛。見到小朋友冇事係咪安樂啲啊？聽唔到。見到小朋友冇事係咪安樂翻啲？佢話佢驚去醫院撩鼻，所以唔敢講。呢度做到痛，喺車度打咗個瓜豆，所以佢話痛，我話梗係檢查啦。而家打算係點樣樣？即係送入邊？係咪好勇敢嘅小朋友？多謝。早日康復啊！你媽咪去咗嗰邊啦。咁頭先咧同咗一個即係都受傷嘅小朋友啦傾偈啊。咁佢咧就話咧打咗個關鬥啦，當時剎車嘅時候咁啊撞到個肚好痛。不過咧佢好完整咁講到有啲事發經過，就話當時架車咧校巴咧就係左搖右擺，之後咧就衝咗落去山坡下邊啦。咁我哋再睇下現場嘅其他情況啦。咁講返啦，呢度係喺下晝大涌橋路啦、城門河第一城對開嘅單車路啦，係有一架校巴衝咗落去單車路嗰度㗎。咁據現場嘅一啲車上面嘅學童所講啦，當時架車係左搖右擺，之後就衝咗落去。咁見到而家有啲警員呢係上咗架校巴嗰度去搜證。其實車頭玻璃咧都係完全爛晒㗎啦，甚至咧其中一邊嘅胎啊都係打平啦，瞓咗喺度。咁我哋嘗試睇下啦。頭先有個小朋友話，唔係，頭先有個家長咧就話，好似咧架校巴係想避一架嘅黑色私家車，所以先左搖右擺咧，係衝咗落山坡㗎。咁如果大家睇到咧，可以見到對面線咧有架黑，係呢條線咧有一架黑色嘅私家車停咗喺度。咁面前見到啦，相信都係啲路牌嘅撞到一啲路牌啊，架校巴，所以咧就有啲殘骸同埋碎片跌咗喺馬路上面。架校巴咧嘅車身咧都係損毀得幾嚴重㗎。不過咧座位方面咧就未有見到好明顯嘅損毀。不過咧有啲小朋友啊，當時咧就係喺架車上面，據一啲家長所講啦，當時車上面係浸呂明才小學，大約30個學童喺架校巴上面㗎。啱啱見到咧，佢哋都陸續咁離開，有一啲咧就行動比較方便啲，自己行上救護車。有一啲咧就需要由擔架咧去陪同，由擔架啦，由救護員去陪同住。咁損毀嘅部分啦，都係集中喺車尾啊，同埋車頭嘅位置。咁車頭咧嗰個玻璃已經完全爛晒㗎啦，車尾咧都有好明顯嘅損毀。咁有一啲應該係黃色一塊塊咧，應該係嗰啲座位上面近頭嘅一啲軟墊啊，都飛咗落地下。咁可想而知咧，當時嘅衝擊力咧都係幾大嘅。除咗撞毀一啲路牌之外咧，見到消防員咧係圍住一個比較大嘅樹幹啊。咁樹幹咧都係應該因為架校巴咁樣突然之間鏟上嚟而截斷咗㗎。
咁受到今次嘅交通事故影響，大涌橋路去馬鞍山方向呢，而家可以話係兩條行車線都暫停咗啊！咁路面嘅交通都非常之擠塞。咁再同大家講多次啊，啱啱入嚟嘅觀眾，呢度呢係大涌橋路第一城對開近住城門河嘅單車路位置。咁因為晏晝嘅時候呢，有一架嘅校巴就鏟咗落去單車路嗰度。車上面呢，據家長所講係有女明才小學大約30個學生。咁在場嘅人士咧都話，當時呢架校巴可能係想避過一架嘅私家車，因為架私家車呢左搖右擺。咁現場呢係有一架黑色嘅私家車停泊咗喺度，唔知係咪因為呢架車都係涉事嘅車輛之一。我哋可以行近少少睇另一架車啦，佢都係右邊車身啊，明顯損毀。頭先咧問過一個家長，佢就啱啱趕嚟咧接個小朋友啊。佢引述呢個小朋友話，當時嘅校巴咧就突然之間左搖右擺啊，因為咧前面一架嘅私家車咧都好似係左搖右擺咁，懷疑呢架校巴係想避過呢架私家車，咁就鏟咗落去單車路下面。咁見到佢嘅右邊車身咧，好明顯係損毀咗。甚至啦，其實而家見到咧係撞毀咗一啲應該係燈柱路牌嘅嘢。其實連嗰個鐵欄啊，大家可以見到已經係嚴重變形啊！咁啊，現場呢嘅有多架嘅消防車喺度。受到今次交通事故影響呢，見到啲車都唔可以轉入嚟大涌橋路去馬鞍山方向。咁我哋睇返現場嘅其他情況先。大家可以見到咧，當時校巴鏟落去單車路嗰度咧，嗰個衝擊力應該都即係幾大啊！幾多個？兩個，一男一女啊，就揾到啦。我哋一係轉頭了解下發生咩事啦，呢個未必聽得好清楚。咁啊，見到消防啦，仍然同警察喺度去調查緊嗰個事發經過。咁見到啦，校巴嘅右邊車身啦，
係明顯嚴重損毀啊。不過相信左邊都應該係啊，因為都直接鏟落去啲樹度啊，個擋風玻璃係完全碎晒。咁啱啱咧都同咗一啲學童嘅家長傾啊，佢話引述個小朋友講，當時呢架校巴係突然之間左搖右擺啦，話相信係想避前面嘅一架黑色私家車，因為架私家車咧都係同時左搖右擺㗎，跟住冇幾耐啦，架校巴就衝咗落去斜坡下面，就去到呢個單車路嘅位置。架車就喺佢喺隔離高速鏟喎，唔係嗰架呢架高速鏟嗰隻變咗飛咗落去啦。佢話如果我扭咗2秒啊，定扭右2秒，我都俾佢撞。佢就唔係黑色嗰塊啊嘛。唔係，佢睇得清楚啲，黑色嗰架冇添。佢睇到嗰架車撞咗。區議員石威廉。哦，即係你嚟呢個方向。我哋了解個情況，綜合啲消息咁樣，同埋我哋睇到初步個片段啦，我哋都估計其實架旅遊巴應該係右轉嗰條線嘅，跟住但係佢高速 cut 線，跟住意外我哋睇片，因為佢個片係喺右線，跟住。你個片係問邊個？我哋係網上片段嚟嘅呢個，跟住同埋撞到個路角咯，因為路角亦都有個位置咁樣。咁當然詳細嘅調查就都要等警方去調查啦。咁同埋我哋都會研究下路面嘅安全啦，會唔會加一啲防撞嘅措施，就算有交通意外，都避免有車輛撞到去單車徑行人路引致嘅大嘅傷亡。我去前面睇下先。好。係啦，你幫我先啲呢條嘅快啲再入。你 WhatsApp 我又打俾我都得，唔該晒。咁見到咧，消防處都有啲特別支援隊嚟到現場。咁其實呢一條嘅大涌橋路去馬鞍山方向啦，呢個交通事故發生之後咧，其實成地咧都係一啲路牌啊、燈柱嘅殘骸啊，包括即係嚟呢度咧，相信都係一個交通燈嘅殘骸。咁啱啱入嚟嘅觀眾，同大家講翻呢一度呢，就係第一城對開大涌橋路單車路附近位置，係貼住城門河呢度啦。咁晏晝嘅時候呢，就有一架校巴咁啊鏟咗落去單車路呢度。據一啲家長所講啦，佢話個小朋友同翻去講係當時呢架校巴前面啦，或者附近呢，係有一架黑色私家車左搖右擺，咁令到個校巴呢懷疑係想避過架私家車，咁啊衝咗落去山坡下面。咁呢度見到呢，都有架黑色私家車停咗喺度啦，而且右邊嘅車身係嚴重咁損毀嘅。咁事發之後啦，而家嘅學童咧都完全咁離開咗呢個現場，有一啲咧頭先見到就行動比較方便啦，就自己上架救護車；有一啲咧就係需要由擔架抬上救護車離開㗎。咁見到頭先有啲學童啊，佢嘅裙咧都係染有血跡，咁佢話咧佢當時嘅朋友啊個膝頭哥係流晒血，咁佢自己咧都係跌咗落去個凳下面，話撞到個頭幾次，個頭好暈，之後咧就上咗救護車離開啦。不過呢個交通意外實際呢事發嘅時候係點樣發生呢？需要等消防處同埋警方去進一步同大家交代。頭先就喺側邊前面車頭，我哋10分鐘情況咯，係啊，有冇咁多臨尾嗰個車頭？
呢啲要問翻指揮官，我哋就冇。我真係唔清楚呢啲就係，呢啲就等指揮官去。咁再講多次啦，我哋而家咧係喺大涌橋路第一城對開，跟住城門河，係貼住城門河嘅單車路行人路位置嘅。咁因為晏晝嘅時候咧，有一架校巴咧就係鏟咗落去呢一個嘅山坡嗰度，咁去到單車路。咁見到架校巴咧，嗰個車頭係擋風玻璃係完全碎裂。咁車身咧都好明顯嚴重損毀啊，亦都撞到唔少嘅路牌同埋金屬鐵欄啊！見到一啲鐵欄咧，其實已經明顯嚴重變形。咁而亦都例如啦，一啲坐墊嘅近頭嗰啲軟墊咧，都飛晒跌晒落啲斜坡嗰度啊！咁我哋頭先問過一啲學童嘅家長，咁佢話咧，當時呢架校巴咧，附近係一架黑色嘅私家車，話架黑色私家車咧左搖右擺啊，咁所以架校巴咧都左搖右擺，咁之後咧就鏟咗落去呢個嘅山坡嗰度，話而家校巴咧係想避過個私家車。咁我哋問咗其中一啲小朋友啦，佢哋就話嚟自呂明才小學啊。咁當時車上面咧，大約有30個學童左右。咁有一啲咧係比較輕傷少少嘅咧，就自行離開。咁亦都見到有啲學童啊，嗰件校服係染有血跡。咁有啲咧要包住隻腳，由救護員抱住離開，或者咧係需要由擔架去抬上救護車。咁見到咧，當時嗰個衝擊力咧，應該都係相當之大，因為見到喺斜坡下邊有個比較大嘅樹枝咧，都折斷咗。咁而路上咧，明顯都有好多處嘅路牌殘骸。學童啦，應該已經全部離開晒，送院啦去檢查傷勢㗎啦。咁有啲家長話佢哋知道呢個消息之後呢，就即刻趕嚟現場。頭先係好快嚟，係咪好快嚟到？你喺你接辦？頭先3時10分有食有真係。然後我仲打電話。食完未食？今晚唔使去啦。我要去啊！花嘢我13。
己話上面我睇到幾幅咁大嘅。佢而家長放咗呢邊，屌你老母啊！你度想放呢邊嘛？即係你話就係黃山班嗰個我估啊，佢應該就啱啱轉燈咧，佢就高速想過，想應該叫冇停起咯，整落去。呢架應該佢一過咧，發覺因為佢喺快線，喺快線會發覺出就望下前面嗰個上交通。係個快。如果我估就，如果你真係塞得嚟，我就死咗啦。自己行啊，我跳都得。你自己諗下，有呢個燈位嗰度，你有幾快？點解人哋架私家車啱喺燈位度起步，燈位起步呢度點快？幾遠？係啊，佢同咗國都冇夠啊！你自己諗下。係啊，我知我話中線嗰個就係佢係好撚快過啊，都喺中間條國飛埋啦，佢翻好慢啊嘛！爆曬風光啦！都會拉啊，大佬！係咪爬？我真係唔知。喂啲。所以就應該唔係你所以你明白，你睇個燈位起步有幾快，但係佢點解會發生意外咧？佢就喺度入嚟㗎啦，即係直線入嚟嘅係全部都係直線入。我經常有啲各位立場新聞嘅觀眾，咁呢度呢就係大涌橋路啊，近第一城對開，咁近住城門河嘅位置啦。咁晏晝嘅時候有一架嘅校巴，咁啊鏟咗落去個山坡，去咗單車路嗰度。咁根據呢啲小朋友當時車上面嘅小朋友所講啦，係有30個學童喺架車上面㗎。咁佢哋呢係嚟自呂明才小學。咁頭先呢，有啲家長啊，就引述個小朋友話啦，架校巴係突然之間左搖右擺，咁懷疑咧係想避過前面一架嘅黑色私家車，因為架私家車咧都係即係左搖右擺咁樣，咁然後咧就係鏟咗落去個山坡下邊。咁不過咧頭先問咗一啲現場嘅消息，咁佢就話咧當時架校巴咧係喺快線啊，咁個衝擊力咧都幾大，係撞到一啲路牌啊燈柱。咁現場消息話咧，唔知係咪因為架校巴自己個車速比較快，而鏟咗落去個單車路嗰度。咁消息話啦，嗰架嘅黑色私家車咧，當時咧就係中線嘅。咁唔知佢哋係點樣碰撞啦，同埋嗰架校巴係點樣鏟咗落去。咁實際咧嗰個交通事故係點樣造成啦？需要等待消防處同埋警方進一步同大家交代啦。啲學童咧已經係送咗去醫院嗰度，有啲咧就行動比較方便啦，自己行上救護車；有一啲咧係需要由擔架咧去協助上個救護車嗰度。有一啲傷勢咧都可能未必咁，或者未必太輕啦。不過咧都唔係幾清楚嘅。但係見到有啲嘅學童啦，佢嘅校服咧係有血跡㗎。包括一個小朋友啦，一個小女童啦，頭先見到佢嘅校服有血跡，咁佢話自己咧就冇乜點受傷，個頭咧就係撞到好暈，但係佢嘅朋友咧個膝頭哥就流晒血。
咁應該咧佢頭先嗰個嘅校裙咧係染有佢朋友嘅血跡。咁事發之後咧，見到當時嘅衝擊力咧都幾大。例如呢一啲嘅燈牌啊，嗰個燈咧都係飛脫去到地面。其實成條路咧都差唔多係路牌同埋燈柱嘅殘骸啊，亦都包括啲校巴嘅坐墊，係啦，即係平時貼住頭嗰啲嘅黃色嘅頭墊。唔少咧都飛墮到去個斜坡上面，不過咧就咁睇，淨係就咁睇啦。嗰個嘅座位，即係學童坐嘅位咧，都冇話明顯係即係有一啲撞擊損毀嘅。不過當時架車嘅衝擊力應該好大啊，因為頭先有啲小朋友話啦，好多小朋友都係突然之間撞到，打咗幾個關鬥或者跌咗落去個凳下面，因此受傷。咁我哋睇多次地上呢係有唔少嘅燈牌、路牌嘅殘骸。消防啦，而家喺現場係繼續調查個經過。見到呢啲路牌啊、燈柱啊嘅損毀呢，其實都好嚴重嘅。當時嗰個衝擊力呢，係扯斷晒成支嘅燈柱同埋路牌。大家都可以好明顯咁見到啊，其實差唔多冇一啲好完整嘅燈牌嘅殘骸喺度。咁包括啦一啲圍欄啦，已經係撞到邊曬形。咁呢一架黑色私家車呢，係有一啲學童嘅家長咧引述嗰個小朋友啊，當時喺車上面，咁佢話個校巴係懷疑想避過呢架黑色私家車。不過呢，之後我哋又問到一啲在場嘅消息，咁話呢，當時架校巴係喺快線架黑色私家車嘅中線啊，咁可能係架校巴當時嘅速度比較快，鏟咗落去個山坡下邊。不過具體嗰個肇事嘅原因呢，相信要等警方同埋消防人員啦再調查。咁喺呢架校巴上面呢，據一啲家長所講啦，應該係有30個呂明才小學嘅學生嘅。咁頭先見到已經全部係離開咗現場㗎啦。咁我哋嘅直播呢，就去到呢度先，我哋稍後會有詳細嘅報導，大家都可以留意返。